好啦，呢個賽後捉貓仔嘅全新一個節目，咁啊，但係咧唔係次次做，有時間咧先會做嘅。我成日都講噶啦，減分咪俾佢咯，係咪先？呢啲騎師，你諗下騎嗰隻乜鬼嘢嗰啲喺前邊走嘅，今日嚟前都衝唔到上去，咁啊條邊好似撩下撩下咁樣，啲馬點走啊？騎落去又唔係好勁咁，我見佢。好啦，今日呢一場呢，我就講呢隻貓仔呢，又係哈魯文喎。其實都唔想捉佢嘅，但係佢太過分呢，有啲嘢真係呢啲貓仔呢，唔可以唔提下俾大家啦。咁啊，第二場係啦，呢一場呢就係隻4班2200米嘅。咁呢，我哋就睇睇片啦。咁其實我想講佢嗰隻呢，就係隻1號綠色巨人啊。咁啊嗱，而家喺呢個位置喎，一出咗閘冇幾耐就轉彎啦，轉彎呢個位置縮喺呢個第尾三嘅二碟啊！我哋去片睇睇啦。好啦，而家走下走下，越縮越後咁啊，走住個第尾三位嘅二碟啊，咁啊拜神咁捉啊！咁啊前邊啲馬呢，嗰啲有啲時間又唔係好快啦，咁啊隔離後邊六號嗰隻馬叫咩啊？捷足奔馳啊，有口咧馬拉到啊，嗌晒救命啊！轉彎嗰度，咁啊又走得唔係咁規矩嘅。咁啊嗱，呢度慢啲步速慢啊，嗰啲騎師感覺到啊，即刻喺呢度變奏咁啊走上去啦。咁啊今日離前，如果仲縮喺後邊咧就唔掂噶。咁啊走咗上去嗰隻咧就係叫做2號八進少星啊，同埋啲嗰隻川河首區啊。咁啊，但係你睇下隻1號綠色巨人，人哋走去唔走都係縮喺後邊啊！呢啲佢喂跑咗半世馬，仲喺度捉嗰啲時間咁樣，呢馬後上啫。但係你知道今日咩形勢？呢啲騎師梗係知啦。如果咪點會個個走晒去前邊咧？咁你睇下呢度打兩邊，擁下擁下，隻馬擁緊上去，擁上去，跟住呢度你捉住隻馬都有嘅，捉住條韁繩，哇！嗰個幅度都唔係推上去，大家再睇多次啊嗱。好，咁啊呢個轉入直路，隻馬都知道要放前或者喺中游位加速上㗎啦，啲馬要擺前少少今日。咁佢啊仲喺後邊嗰個位置喎，撩下撩下咁打佢兩邊反手邊幾邊，隻馬係有速度有加速啊，咁啊湧上去呢度轉咗隻左腳，哇！喺捉住隻馬嗱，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。跟住咧就慢鏡頭嚇，我睇下整翻個慢鏡頭俾大家睇。好，去片，哇！一邊兩邊駛落去呢個反手邊三邊隻馬湧緊上去，啱啱呢個位先至見到佢轉翻去左腳出嚟85米之前啦。跟住隻馬想加速，哇！佢隻手，哇！捉翻住收翻條邊喎，隻馬衝緊上去嘅噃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咁啊捉咗隻貓仔咯，係咯，咁啊啲前邊嗰啲馬梗係走晒啦，因為今日大利前邊嗰啲同埋中游位嗰啲都係喺前少少衝上去㗎啦，唔好咁後啊！個個知道晒啦 ，B 跑道大佬，你咁跑法，好啦，我哋再睇多次啦。嗱呢一度開始咧，即係啲騎師又感覺到話喺好似太慢咁喎。咁咧，哇！後邊嗰隻叫乜鬼嘢啊？八進少星啊，湧緊上去變奏，跟住3號仔嗰隻咧，川河首區都知道咩料啦，咁啊一齊走上去啦。咁嗰啲馬一鬆嗰啲咧就冇晒，其實嗰啲啱啱排喺前邊嗰啲馬係啦。咁啊跟住咧就隔離嗰啲又跟住走啦，咁全部都跟住上。佢嗰隻係上咗少少，跟住定翻住揾 cover 走翻入去第二碟係啦，唔上喎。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啊呢度咧又湧下湧下咁啦，去到冇乜嘢呢度啦。咁啊跟住開始推進啦。咁一路推一路推，拍咗條馬頸啊，布文喺度，跟住攞條左手嘅反手邊打兩三板落去，隻馬湧上去，捉翻住先，邊都唔開咯。跟住又撩幾撩，攞個邊撩下撩下咁樣。啲馬有走勢其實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貓仔文啊，點樣將隻馬虎嗰隻綠色巨人咁鬼大隻嘅嘢都可以捉咗喺後邊，同埋匿咗喺後邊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喺尾三
碟個位置啊，黃色帽、綠色衫、綠色巨人啦。好噶啦，去片啊1號馬，咁啊而家呢，仲喺呢一個位置第尾3啊，咁呢啲馬拉下拉下，咁啊走下走下，佢又喺度留住咁啦，跟住跑啦。咁啊開始呢到呢嗰隻呢百駿巨星啊踩油同埋隻川河首區，咁啊踩上嚟啦，追，咁佢呢就跟下嘅，跟下又唔係好跟咁，人哋都拍到上去，咁啊佢呢有時拉到隻馬歪晒，咁啊啲馬啲跑得都唔舒服嘅根本，咁啊歪咗個頭啦，咁啊慢咗啲又對翻少少上去啦，對翻2步跟翻貼少少啦，咁呢度呢，仲係尾4嘅第2碟啊。好啦，咁啊入轉彎入直路啦，差唔多呢個彎啦，咁啊啲馬呢就走晒上去，成扎走上去，仲係捉住喎，緊扣韁繩捉住啊！咁跟住呢，等啲馬走咗上去，佢先至立下韁啊，好似一紮菜咁立到咁啊，攞條鞭打2、3板落去反手邊嘅左手邊啊，隻馬湧啊上去喎，咁啊扎地又啊立下韁掹條鞭好耐先掹到出嚟，咁啊用翻隻右手邊正手邊拍下2邊咁啊，收工搞掂，啱好圍都唔入啊咁樣咯，咁啊呢啲呢。哇！綠色巨人咁鬼大隻，你都可以呢啲手力都唔錯啊！所以澳洲佬呢，成日嗰啲手力好勁啊！我哋以前騎師呢，成日都話佢哋，哇！點解你澳洲騎師手力咁勁嘅？因為拉馬神操呢，拉得好勁，好夠力嘅咁啊！呢啲嚇再睇多次啊！嗱呢一度啊，打2、3板左手嘅反手邊推2推，隻馬有喎，湧上去，跟住收翻條邊喎。湧咗上去收翻條邊，掹條邊上出去轉邊，右手邊掹得咁慢嘅，睇多次先。嘿，打翻2、3板先，由左手邊打下，隻馬有喎，湧上去，收翻條邊，攞咗成2秒先至攞到隻右手邊轉條邊過去，打翻2板，闊下咁樣，好似收工，咁就搞掂啦。所以呢個貓仔文啊，又俾我捉到一隻貓仔啦，好多啊，太多啦，真係，即係有時呢，跑馬呢，即係好講機遇際遇，乜都要天時地利人和啊，咁啊有時就呢啲就係咁樣啦。咁啊呢隻馬仔啊2200，我覺得都係可以嘅，係咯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咁佢咁樣跑法，咁可能係。咁貓仔文啊，留翻下一場先搏命啦。咁呢啲馬呢，大家就醒目啦。下場出呢，留意可能下場呢，即係2200米又唔係成日有啦。咁啊2000米或者1800米呢啲呢，呢隻馬又喺翻度噶啦。所以呢，下次又係咪報文呢？係啦，報文下次騎翻都係搏命，或者換人都係搏命嘅呢啲馬。你當呢個蔡約翰傻嘅咩？係咯，人哋做練馬師咁耐，一眼就睇到你做乜啦，係咯。留意啦，綠色巨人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呢嗰啲馬呢，全部都係呢嚟前邊啦，咁啊中間啦，同埋中游位撲上啦咁。有啲即係太貼欄嗰啲馬呢走得好啦，同埋大外檔喺尾段走上嚟嗰啲馬呢走得好呢，嗰啲呢就下場要留意啦。頭場已經有一隻留意㗎啦，我不過得閒先出片或者睇下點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啦呢一場，哈哈。啲貓仔呢，要捉下咁樣啊！呢啲即係減分呢，真係一流啊！嗰啲尺寸減分位走得幾好啊！真係呢騎師真係點練翻嚟嘅呢？呢啲即係好有經驗去減分喎！呢啲貓仔真係，唉唔好叫佢哈佬文啊，叫貓仔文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咁啊呢條片啊講完啦，咁得閒呢，我又揾到啲片啊捉下啲貓仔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咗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記住啊 ，follow 我 YouTube，撳埋右下角嘅鈴鈴，撳個全部啊，咁呢，一有新片先收到通知㗎。係啦，好啦，如果大家繼續想入會呢，就記住 WhatsApp Ty Tony 個電話7010366870103668啦。我哋今日個成績冇上次咁好，但係都有馬中啊，係啦。好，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記住睇 Tony 熱鬥小馬，拜拜，馬運亨通啊，拜拜，貓仔文。